Hello， 大家好啊 ，Bang Bang 阿 Jan 啊，咁就聖誕前夕我哋收到份禮物啊，咁就係 Marui G17 Gen 5。咁啊，大家睇即係個第一印象咧，個感覺係質感提升咗，因為佢嘅 slide 係雖然係膠啦、塑膠啦，咁但係做咗少少金屬表面，即係個感覺好似係鋼，即係好似實槍咁樣啊。咁成集至G17 5代槍就比如 Magwell 啦，可以換邊嘅 magazine catch 啦，咁個 slide release 掣啦，雙邊嘅。咁同埋我覺得最特別嘅就係佢新加咗真係呢個係 MOS 設計，係可以俾玩家去即係裝呢個瞄準鏡、紅點鏡喺個 slide 上高嘅。咁好特別嘅，佢嗰個裝插方式咧就係我收到嘅時候我都唔識玩，第一下呢個位置撳低佢，跟住捲出嚟。咁呢個位咧，加翻個一個 adapter 上去啦，咁就可以裝翻Marui 嗰個叫做 Micro Pro Sight 咁就又係一支好輕巧、好優質、即係經濟實惠嘅手槍用紅點鏡啦。咁跟住我哋其實頭先咧都好快脆地試打過，感覺咧其實係離開Gen 4、17 Gen 4，我熟悉嘅已經係好唔同、好大分別，係另外一支槍嚟嘅。其實咁驟眼睇個滑架係比4代咧厚少少嘅。咁我哋頭先粗略用卡尺度過啦，咁就係厚大概係咪0.03左右啊？差唔多啦，厚0.03左右。咁同埋應該係得益於今次嗰個Nozzle 飛機嗰個設計咧，佢飛機係加大咗嘅，比起4代好爽，即係個感覺係個 kick， 我會做個手勢，個感覺係冇得頂嘅。咁個回膛桿有啲緩衝墊啦，咁有做到比起4代更加多一啲緩衝。咁所以頭先試打嘅時候咧，個感覺係幾活潑嘅，嗰個往復滑架往復，咁加上佢滑架係膠嘅，咁好輕快，好順暢。咁而至於個輕碼組件同埋個扳機扣壓嗰個感覺咧，其實係我覺得進步太多啦，即係比起我會形容以前17 Gen 4。會係有啲豆腐，雖然好腍、好易操作，但係其實係有啲含糊嘅。咁而家呢個 click 係好乾脆、好薄。咁就再睇翻個擊取組啦，其實係厚實咗好多嘅個感覺。再嚟，今次好特別嘅就係Marui咧，今次咧就模仿咗即係實槍嗰個5代槍，佢個彈夾嗰個 follower 咧，其實係做咗橙色嘅。咁即係 Marui 都好有心機，即係去做咗個橙色嘅 follower， 咁好清楚。咁我自己嗰個諗法咧，就會係比如我喺支槍用緊嘅時候，比如slide lock back 喺後面。我可以睇到，好清楚睇到裡面其實係咩狀況？究竟係單純係 stoppage 啦、冇彈啦，定還是係咩情況？咁睇到個橙色嘅 follower 就好簡單，冇彈，我需要換夾咁樣。咁呢個係一個好特別、好有巧思嘅設計嚟嘅，其實。咁到試打環節啦。咁我裝咗25粒 BB， 咁都頂到底㗎啦。咁用嘅係12公斤gas，咁試一試個性能係如何。